Hello， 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哋知道啟德有一間超好玩嘅 Playhouse 喎，所以今日我哋就帶埋 Ellie BB 一齊嚟玩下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玩先。大家係咪都好想一齊入去玩下呢？好，入去咯！哇，原來入邊係一個好靚嘅城堡嚟噶。Ellie BB 最中意嘅上滑梯啊！仲有個皇帝寶座喎。I am the queen. 佢好似想試下個攀岩牆喎。好快就俾個高高低低嘅斜坡吸引咗佢喎，係咁爬啊爬。前面嗰架係咪南瓜車嚟㗎？點解紫色車廂嘅？咁搞笑嘅？跳落去啦咦 ，Ellie BB 好似發現咗啲嘢喎，睇佢揾到啲咩先？請勿跳入波波池。係喎，呢度真係寫住咗請勿跳入波波池喎，因為你可能會整傷自己或者傷到其他人㗎喎。你哋有冇留意到有啲小朋友係好鍾意匿埋喺啲波波入邊玩㗎？哇！今次 Ellie BB 真係好叻啊，識得留意周圍嘅指示牌，俾個 like 佢先。佢又準備擒上架海盜船度玩啊！好大浪啊！好大浪啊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Ellie BB 覺得海盜船好恐怖，所以佢走咗去玩掟斧頭啊！咦？斧頭都未玩完，佢咁快又走到嚟玩具廚房嘅？睇嚟 Ellie BB 都幾中意玩煮飯仔喎！小朋友，你哋中唔中意玩煮飯仔㗎？佢好似煮緊啲好好味嘅嘢咁喎，睇下有啲咩先。我見到有隻蟹啦，有條香腸啦，同埋有個漢堡包喎。上面嗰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咪 sausage 嚟㗎？兔仔、大象、老虎、河馬。哇！你騎緊嗰個係咩嚟㗎？咩動物嚟㗎？嚇？好似係老虎嚟㗎喎。小朋友，你哋中意騎邊隻搖搖動物呢？Ellie BB 揸住嗰個係咩嚟㗎？哦，原來係籃球。
哇，好大個拳套喎！拳套真係拳擊手套喎，咁大個手套戴上去，會唔會好似超人咁犀利㗎？阿女戴呢套。Ellie 好似好想戴起個拳套，同個藍色搖搖沙包一齊玩喎。都戴唔到喎。又俾 Ellie 揾到個好靚嘅沙池啊，好多顏色啊！佢用個黃色沙漏桶係咁筆好啲彩沙，睇嚟佢想裝滿架藍色泥頭車喎。呢個沙池真係有好多工具啊！Ellie 又轉咗用個橙色嘅鏟嚟筆沙啦。咦，個咁大個嘅橙色輪咁似我哋平時見到嘅摩天輪嘅？玩完沙池，佢就去玩個木樁韆鞦咯喎。個木樁韆鞦就比較長，所以可以坐多過一個人㗎。呢條樓梯係同平時啲樓梯係有啲唔同嘅，佢係比較跣嘅喎。我見 Ellie 都要慢慢爬上去喎。
其實佢騎緊嗰隻係咩動物嚟㗎？望落去就似隻鴨，又好似白鴿，亦都好似天鵝喎。小朋友，你覺得佢似咩動物多啲呢？哇！你係咪 King 嚟㗎？你係 Queen 嚟㗎？ King 同 Queen 係咪唔同㗎？小朋友，你哋又識唔識得分啊？咦，隻馬騮着到咁似個太空人嘅？呢個係咪個青蛙頭嚟㗎？揸住星星權杖，戴住皇冠嗰隻兔仔，係咪呢個城堡嘅女王嚟㗎？今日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唔好食住啲，你啱啲。中意玩邊個啊？咁啊？個個都中意啊？定係你中意玩沙池，定係你中意玩嗰個蛇水啊？咁樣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分享，就立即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拜拜。